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就嚟過唐人年啦哈！我又諗起以前喺細個喺鄉下咧，就嚟過唐人年嗰幾日咧，我哋真係好忙嘅一班細路仔，因為嗰時咧家家都會整嗰啲咩細細粒嗰啲素角攞去拜年啊！所以咧，每年一到嗰個年尾嗰個時候咧，就會叫我哋班細路仔呢家幫嗰家幫咁樣幫人哋整嗰啲角仔咯，素角咯。今日諗返起，我又想試下自己又重新整過，睇下得唔得。就以前咧，多數都係用嗰啲花生炒熟佢，然之後研碎佢，跟住加啲白糖同埋芝麻咁就攞嚟做餡咯喎。唔知大家知唔知花生係掛喺樹嗰度咧，還係種喺泥底嗰度咧？因為我之前咧有個朋友同我講，佢以為花生咧係掛喺樹頂嗰度嘅，其實花生係喺泥底嗰度生嘅。唔係掛喺樹頂，係喺樹底下嗰啲泥土底下嘅。所以咧，今日咧剝開粒花生，跟住炒熟佢，然之後研碎佢，就攞嚟做餡。再試下睇下我整唔整到細個嗰時家家都整嚟拜年嘅素角仔。而家先炒熟啲花生先，因為好多人咧而家出邊啲商場商店都好多熟噶啦，焗熟嗰啲花生都可以喺出邊嗰度買返嚟，然之後研碎佢，加啲白糖就咁咯，可以做餡料咯。但我依家冇熟嘅花生喺屋企，有生嘅，咁我自己搣咗佢嚟炒咯，炒熟之後就攞嚟做餡料啦。都差唔多得㗎喎，因為炒花生咧，你要不停咁炒喎，如果唔係咧，真係一邊燶晒，一邊都未得㗎，所以咧要不停咁炒佢啦。我試一粒，好香。得啦，熟啦。通常炒花生咧，差唔多熟嗰時咧，佢會卜卜響嘅。同時咧，你攞出嚟咧，外邊嗰層衣咧甩得開咧，就 OK 㗎啦。OK。
咗，凍佢一陣呢，就甩晒外邊啲層，跟住就研碎佢，或者你攞嗰啲機打碎佢，咁就攞嚟加啲白糖就做餡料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粉田又砌好啦，餡料又撈勻嘅先，呢啲係啱先炒嗰啲花生研碎咗，白糖啦、芝麻啦，而家溝埋佢，陣間就攞嚟做餡啦。其實你哋有冇食過炒花生啊？哇！我幾乎都唔記得咗炒花生嗰個味道啦。哇！今日再次炒嚟食下，真係食個唔停口喎！真係。閒時去餐館食嗰啲呢，佢哋都係用油炸嘅花生，炒個花生真係〜同油炸嘅花生兩樣食法嚟嘅，終於可以食返童年時嗰個味道，炒花生啊！真係，我都未用晒，即係仲剩返幾粒攞嚟食，真係啊！試嚟。如果你未食過炒花生嘅話，試炒下食，真係好好食。凍咗咧，又脆口又香喎，一食開又唔停得㗎。而家咧，猜好嗰個麵團咧，就我攞啲出嚟，滾開佢。屋企如果冇嗰啲擀麵嗰條棍呢，攞個樽都得㗎。記得我哋細個嗰時都係用個樽嚟。擀開啲麵團，個麵團呢，我係用咗豬油同雞蛋，麵粉都係用普通嘅麵粉啦。就係咁砌粉啊，唔使放伊士粉喎，唔係做包喎，就係咁。即係你差唔多你整嗰啲咩皮啊？春卷皮啊，係咯，春卷皮啊、餃子皮啊嗰啲咁嘅皮啫嘛。整開咗咁就。如果你屋企有嗰啲圓形嗰啲模咧，就用圓形嗰啲模咯。我冇啊，我用個杯急一個。你想用嗰個 size，就用幾大嘅杯口咁就得㗎啦。嗰啲都係我哋細個嗰時咁樣做法，硬薄佢之後就可以急個樣出嚟啦。以前我哋一班細路仔咧，
分工合作啊，好好啊，真係。我哋一班人咧，猜麵團咧多數係大人啦，阿叔啊、阿嬸啊咁啊，佢哋就猜麵團啦。我哋班細路仔咧，有啲人咧就硬面，有啲咧就負責包。哦，嗰個薄度差唔多個，係咁薄啦。因為我拎起佢又縮返，所以最硬多下。因為佢又有一條線啊，所以咧真係硬到唔係咁靚。我有一個細個，不過都係攞返嚟用試下。有個細個嘅，又唔得太薄啊！太薄又驚佢啊！你包嗰時咧，又驚佢穿窿喎。OK。咁樣有一塊啦，幾個啦呢度，但係我哋又要剝開佢，攞嗰塊圓嘅嘢攞嚟包啦。呢啲仲可以用返喎，陣間又要拉埋嗰啲咧一齊最硬返薄佢咯。咁啊一個啦，連角啦，你想靚咧就收返個口咯，收少少花邊落去，咁樣咧炸嗰時咧就好啲咯，唔怕咁易個口爆開咯。一個攞個盤裝開佢，唔得放太多喎啲餡，你放得太多咧，佢又會爆出嚟嘅喎。放到啱啱好咁啦 ，OK 啦。整個少少嘢，整咗幾個鐘，哇！諗返以前喺鄉下嗰時，嗰啲隔離鄰舍啊、阿叔阿嬸佢哋，哇！整成幾磅粉，唔係啊，係講幾斤啊！我哋嗰時3斤、4斤、5斤，哇！真係以前真係整咁多粉。因為以前呢係整咧攞去拜年嘅，而家冇人整啦，因為咧出邊咧佢哋多數買現成嗰啲嘢啦。拜年啊，依家好貴㗎，買嗰啲嘢，唔同我哋細個嗰時。
買幾斤麵粉返嚟啊，自己整啊，咁啊攞去擺練啊，整得太耐啲粉開始乾啊，乾啊好難，個口好難夾實。OK 啦，last one 啊！好啦，大功告成啊，可以拎去炸啦。好啦，角仔啊包好啦，而家就炸啦。哦，爆巧添！都市笑口棗啊！爆開口啲糖走晒出嚟，好難炸㗎喎。OK 啦，炸好晒啦。後尾炸嗰啲靚啲喎，顏色靚好多。嗰啲呢就老火咗少少。鍾意食香口嘢嘅就呢隻好食，哇！真係呢啲呢係啲粉邊後尾嗰啲呢，放埋落去炸啦。OK 啦，祝大家家肥屋潤啊，金顏滿屋啦，笑口常開。真係好好食啊！仲係細路仔嗰時嗰啲味道，雖然摻啲粉呢冇阿媽啊、叔叔阿姨佢哋摻啲粉咁靚，但係都唔錯，有得食。Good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Aloha and Mahalo，多謝關注 ，Please subscribe to me，拜拜。